一個錄音，而當中嘅男主角又係你嘅時候，我好想話俾你知，其實喺最尾嗰一刻，我係好想挽回啊，但係挽留唔到啦，因為我嘅驕傲，我都係要講返原來嗰一晚嗰個好似係秋高氣爽咁樣嘅黃昏，原來你同我都不期然係着咗唔同顏色嘅套裝，運動套裝，係貼身褲嗰種運動套裝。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你係着咩顏色，又或者我係着咩顏色，但係我仲係好記得啊。嗰一日我一路行一路咁唱歌，突然間醒起，如果後邊有人聽到我唱歌，咁咪好醜咯。我突然間就回頭望啦，哇！一轉身幾乎撞落你嗰度啊，因為原來你一直好緊咁跟住我喺後邊係好緊嘅距離嚟嘅，所以我突然間停一停嘅話就會撞到。當時我以後嘅身少少就向上望，因為你高過我㗎。我完全明白咩叫四目交投，嗰種星星之火可以燎原。望到你發光嘅眼睛，我面額好熱，唔知有冇紅呢？但係居然你係男仔，你喺嗰一剎那後都有面紅啊！跟住你好怕醜，淨係好唔知點算咁，又當若無其事咁向前跑，因為始終嗰條都係起伏嘅路嚟㗎，所以你跑一陣我就已經見唔到你嘅蹤影，以為你跑走咗。咁我係繼續咁向前行，行，終於突然間路旁一架貨 van 係會閃出一個身影，走到我側跟同我講，你話你好想認識我。由於矜持，我死都唔肯開聲，就係咁，我繼續向前行。我知道你好誠意問嘅，但係我堅持我唔可以話我願意啊。而家話俾你聽，其實我